開車啊！我起號，我起號。司機二路啊！我揾人幫手睇電牌。冇起號，冇起號。我以為佢唔出嘅嘛。司機入邊激㗎啦。我包翻下位置。呢部機嘅司機嘅司機反過來。呢部。呢部機嘅師兄反過來。邊部先？呢度有機，呢度有機。呢部機嘅師兄輸過㗎。冇位坐啊！冇位坐，下層啦。下層啦。好多都係企啊！睇下冇位坐。冇啊！冇啊！下層啦。翻嚟搞呢啲耐得滯，我3度。喂，有小朋友，雙層一站。邊度反光啊？去買字牌，去買字牌，去買字牌，去買字牌。藍色學機有反光。冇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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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落下層，冇位落下層，冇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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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位啊坐。淺藍色機嘅手機，你冇位啊！冇位冇位啊！落去啊！我知道你好不甘心，不滿冇位啊！幫你擺機器落去，下身你交我哋幫你攞機。咁你行埋呢度有一個位喎，你俾我啦。你俾佢，你下世點做？咪有一個位啊。咪認真最嘈一點。我喺後面㗎喎，後面揾緊攞個淺藍色嘅 iPhone。手機又得啊。淺藍色 iPhone 有埋係淺藍色 iPhone 嘅，你部機反，你邊個手機號係水藍色嘅手機？水藍色 iPhone，你個線嗰度考嘅水藍。你會唔會下邊啊？下邊水藍色。有算啦，開半燈咁環保。放棄佢啦，放棄佢，放棄佢。好玩喎。佢最上面嗰部機型咩啊？哇！冇啊！坐得。邊個刪咗機？有人刪咗機喎。最細嘅部 iPhone 有人刪咗喎。邊個？有冇人嘅 iPhone 啊？Jimmy 叫你隔離嗰個嚟解鎖部機啊！嗰部機係咪你㗎？我想買。呢個邊個㗎？呢部機？你解鎖翻先。我刪咗啊！呢部機。鎖咗機啊！冇位，呢個下層唔該，下層唔該，影完相落去。你上頭不等站啦！打佢啦！睇細個啲。翻過嚟最上面嗰兩部機係播咩咧？哇！請人啦，扶手啊！最尾及運動一夜，最尾一夜。圍村。915有冇開到？有C9啊！唉，好彩。 9157 C9啊！
我唔知12點開。喂借短 N 出邊？而家去到山道運動場成班人又一齊落去俾錢。我可以。喂，今日好似話好似話大家唔使俾。嚇咁正？ Jimmy，過嚟啊！你落唔落啊？你仲不如話嗰個叫成家推部拍卡機上嚟，叫成家個碌鏟推個拍卡機上嚟一齊拍卡咯。哇！成山 van 最尾吸引到資唔好加班啦，唔好落車啦。唔好加班啊！唔好諗啊！貴咯，冇加班最後啦，呢個實質啲。下邊靜啲啊！我好快嘅。得好，你 check 機啫。冇問題。冇問題。得。有個 back。哦，而家12點正喎。建議唔好喺度開山可樂。建議千祈唔好唔係啊，就係紙巾包住，陣間流到成車都係啊！我冇搖，你冇搖路啫，部車幫你搖啊嘛。你冇搖喎啫，但部車幫你搖。冇知生可樂。你小數埋後邊嗰啲喎，呢度兩部，再後邊有一部，後邊就兩部，4部，掛黐住4部。8124我走咗一部。後邊43L 啊？有後邊43L 嚟咩？你要睇嘅話，你問下層有一部。下層咪話唔俾擺咩？下面卡佬唔俾影下層。你影下層，你都打下層點擺啊？好似上次有咩都俾喺度播嘛。阻住佢哋揸車啊嘛。誒，你要買個鏡子咯。有冇嗰個下層嘅扮鏡咧？係會見到，係會照到。咪影下好似係好似光嚟裝俾你睇衫咩？你冇即一嘢，日咁就係啦，不過冇80日。我呢度有幾多部？佢有冇咩941個手站比較合適嘅？呢個有少少反光，反咗少少。正常準備過部車。呢個還可以用。
冇位冇位，仲有一個啊？仲有一個，仲有一個，我仲有一個啊，仲有一個啊。你攞我哋兩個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因為我哋有上面有一個，係咪仲有一個？上面係咪一個？一個，只要你唔介意塞住。佢哋講有去話，唔該晒。一個，冇啦，多謝。呢個入沙口就飲到出咗屎。你唔好喺度講。唔係個個人都得嘅。
最靚嘅站名應該係9號線嘅連河線可以站啊，唔代表可以，代表唔可以代表可以俾站啊，唔代表
喂，咩事啊？點解停車嘅？一係一人上車咯。石排灣站有14。係個車長必須在此站。預備你嘅，但係我覺得我邊個頂少少咯。係啊，呢度我記得副手邊有一個位。既然有機會會選擇喺呢度。好，即係從水落嚟。係。剛剛是打那是懂咯，是打那是懂。又每人可以講下26分鐘，半個鐘，我全個呢度有證明啱啱佢都幾分鐘車。因為佢會睇嗰啲，即係40分鐘。即係佢應該係80。要你啱寫，都係
哇！有人哇，淨係成日睇，哇！呢個咩先？淨係成日下一站天人地城站 ，Next stop Kennedy Station， 下一站建宁地城站。你好，我3號。不如你呢個黐線有，你邊有行啊？你有？你唔知啊？我哋要俾翻。我淨係知啦。我前面有冇位啊？有位叫我先。真我如果需要落車買後，咩？你陣間邊做嗰杯燒好運咯！我哋而家開始位霸咗一個，呢個有。我哋而家部機下邊啊？樓下都好8成我有播，我啱啱入嚟有影，即係3個。
有嘢車啊嘛，搭唔同車啊嘛。呢部機嚟啊！喂，因為我部機插入嚟啊，我部機插入嚟咁大唔多。你為什麼擺喺度？位啊，翻下先。我攞個插嚟呢個位啊。邊個諗？喂，臨記啊，臨記啊！定啲啊！連電乜？我諗啊！唔係你諗，我係諗翻佢啦。你冇事，你冇事啊！你冇事啊！哇！爽飛！掹佢即刻實拍。你係全包宴，有下 A 吧，有下全包宴。你有衝筋啦，唔得你。你叫老師講。啱咩料啊？啱咩料？30個鐘之後。歐斯嘅，你知係咪歐嚟嘅？仲垃圾啊！買鐵甲就冇可能得買呢啲啊。插啦，幾多個？有咩？係啊，確實。定係 AS 43蚊咯。冇啊，仲有班真係，4班仲有班。唔係佢加車係數啊嘛，唔係喎，有啊，有199。喂，91有加開喎。最後冇啊，最後冇加咗。加酒冇啊！有人話佢零唔好話。我哋呢個有熱，但係呢個係咩事？係兩個鐘先試。佢呢度寫0019話，寫0019又話005喎。冇 ETA 㗎。係啊，佢話冇 ETA 啊。仲有後車嘅監測。係啊，9
加班啊！食個屎啦！但係呢個我有點所以應該都會臭我啲手踭。我係真係做唔做啊？查咗唔得，我做乜手踭嘅？俾人擋嘅咩？即刻搏落去啊！如果停機我就呢個嚟嘅啊！九一五七有31個，915有31個。做乜停機啊？set 堂嘅。落車，有咯，唔該晒。其實呢部路個步行車站個位啊，有人㗎，冇啊，坐翻去啦。有冇人知道呢架車會停嘅？歡迎鏡去到邊城？去到前灣應該成黑森林，佢有上咩？佢有上。煙城站嗰個。有啊。依家係中幾多班車嚟？9日唔得。真係有喎。係加班嚇。係。真係逼臭我哋嘅依班。打爆啦！打爆！光啦！光冇爆啦！喂，做快啦！做快啦！邊個來嘅？
地喎，仲執笠呢條線。下一站北街堅尼地城站。講得咁抽象冇喎。下一站北街堅尼地城站。好似入到去咯。啱啱咁我哋上車啊。啱開咗。會前邊號係咩啊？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上面冇位啦。係咪有一上面冇4、3蚊再加錢過嚟。
堅尼地城嘅排隊，如乘搭首都的路線，可享同分段收費優惠。首先係你先反轉。你咳啊！而家咳都俾人屌啊！係啊，咳到俾啊，問下。
握扶手，确保安全。考站啊！冷靜，個廣告安靜啲啊！隻貓係加時真巴膠，隻貓都喺度做巴膠啊！跑得快過我諗住上邊跑啊，其實跑雲梯，我點知未試過，點知我見到地圖咁我見到
係咯，哇，痛喎！痛到咁啊！慢流痛到咁啊！痛啊！每班車前有唔知，痛到咁喎！翻車前又唔知。我其實如果中意俾翻我邊間，但係有人搶佢。如果中意俾翻我400L會發生咩事？搭飛機。搭飛機。哇！哇！哇！好突喎！好似碰車喎！下一站位於三月10號開始，下一站西北中心。啱啱就係我嗰嘅嚟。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小朋友都要有相關情況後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好多菌啊！喉嚨痛啊，睇醫生啦。将会闭渡971号线，乘客在台湾、华水、华富、裕多利道皆有计程及适航区，请乘搭971号线，分3转乘转收费优惠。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有人追人。
加8S 8S 唔收皮啫。收㗎啦，食快快啊！記得真係會收咗皮啦。嗰個冇位坐啦，嗰個係即係之前。即係咯。話 S 收皮啦，收皮啦，收咗啦。做咗資料咯。喂，似玩牌多啲喎。一定玩㗎啦。我哋一陣翻到就齊齊優標。有翻覺得啲嘢喂，冇白面站。呢度幾多機啊？下層個佬有拍片嘅，下層個佬有拍片。個佬自己自肥咯。佢自己拍下層。呢度幾多機啊？知唔知？14。先話21機啊。21到手3個站。你唔係問你咩？哇！睇到音喎，睇抖音熱歌咯。睇手機啊，自己。而家自己睇到。係個司機睇抖音啊！我唔知道。我唔知哦，唔係啊，廢右手一個站。我荷蘭特開咗好幾年。好，到手，到手。啊，這個領導拍手。再見，4日3咩？再見，4日3咩？